你有冇許願㗎？你有冇許願㗎？我驚佢一撥一撥，我就睇下後邊彈起，唔好影響影響。唔好唔好唔好擺落去，好多。 你真係咧，成日，你家小龍，好快呢咁快，係啊，真係好耐啊！我俾你繼續玩，我仲有手喺度，爸爸，你就係啦，爸爸，點解會咁快？會冧啊！